日隆重登場我哋沙田馬場呢一度 ，Joey 嘅粉絲係咪睇到心花怒放啊？多謝大家，我哋富衛保險冠軍賽馬日開幕表演嚟到呢度已經圓滿結束啦。再次提大家，今日我哋可以欣賞到3場國際1級賽事，分別係第5場嘅主席短途獎、第7場嘅富衛保險冠軍1哩賽，以及第8場嘅富衛保險女王杯。記得 Joey 同埋 Minnie 咧都會喺呢度同大家一齊欣賞第7同埋第8場嘅賽事，所以記得要留到我哋最尾啊 ！The opening performance of the FWD Champions Day has just concluded. Just a reminder today, you can enjoy 3 international Group 1 races at race 5, 7 and 8。嗱，記得我哋3點半之前要 scan 我哋禮物卡上嘅2維碼，參加抽獎，得獎者有機會咧就會係可以得到咧日本雙人來回東京競馬場嘅體驗啊！記得5點之前留意你哋手提電話啦，千祈唔好錯過，記得留到最後。Thank you so much. Please remember the lucky draw will be announced before 5 p.m. So look out for your phones and best of luck for today. 多謝晒，祝大家馬到功成，旗開得勝，頒獎禮見。歡迎大家收睇賽馬直擊，今日就係1年1度富衛保險冠軍賽馬日嘅大日子啊！3項1級賽咧，好快就舉行㗎啦。咁啊，記得12月國際賽4場嘅時候咧，咁啊香港隊咧3比1喎。今屆3場點睇先？咁我梗係希望坐2望3啦。嗱，主席短途獎方面啦，我諗嘉應高升咧就10拿9穩㗎啦。冠軍1哩賽方面咧，咁啊遨遊氣泡啦，代表香港隊，希望可以再下一城啦。至於女王杯，希望我哋嘅4歲新星啦，8河飛區啊球星啦，可以代表我哋香港擊退強敵啦。8河飛區贏完打比挑戰自己，咁但係今年日本隊見到浪漫勇士備戰呢，就空群而出啦，同埋先見呢揾翻佢最熟悉嘅敵人啊，麥道朗跑呢，似乎都志在必得。至於冠軍1哩賽呢，我哋期待已久嘅 Mr B 樂觀派呢，亦都卒之都嚟香港啦。睇嚟今年嘅冠軍1哩賽呢，非常之激烈啊！咁啊，除咗啲靚馬之外咧，咁啊好多大騎師都會嚟啦。嗱，尋日咧莫雷拉喺東京嘅贏咗4場頭馬㗎，咁啊麥道朗都係南域有馬贏㗎，手風正順。咁啊睇下今日咧係咪繼續交出好表現啦？好啦，事不宜遲啊，大賽即將開始啊！呢個時間咧交翻俾省院同事 Michael 同埋康講翻其他嘅資料先。好，唔該晒現場嘅同事啊，阿佳、阿 K 同埋阿少全啊，幫你作呢個現場嘅報導啊。咁啊，今日沙田馬場非常之熱鬧啊，米高。係啊，咁啊啱啱聽嗰啲好精彩嘅表演啦。咁啊喺呢個場地咁啊有好多外賓嚟啦。頭先表演都係，都唔係淨係止於我哋本地嘅歌手啊。逼爆咗呢個亮相圈添嘛，冇錯，非常之緊要。咁啊，今日天氣都係冇之前咁炎熱喎，雖然有少少雨粉粉咁啊，咁但係我相信對於個賽事咧係冇影響嘅。係啊，舒服啊個天氣啊，唔係好熱啊，咁少少雨粉唔係好影響個場地啦，亦都係跑落去比較舒服啲、涼快啲嘅。其實今日啊個天氣係啦。亦都場地唔好話太過乾快啦，我相信即係好地掛牌咧，對於絕大部分嘅馬匹咧都係好事。咁大賽日亦都會用呢個 A 跑道上演啦，咁啊都保養咗條草地跑道啊一段時間㗎啦。
今日就開早啲啦，會12.9就跑頭場啊。原因呢，稍後都有啲頒獎儀式啊，咁呢，所以都會早少少開嘅。頭先樓下即係我哋拍完上翻嚟嘅時候咧，都真係人山人海啊！咁啊，今日就好多嘅，即係我見到日本隊啦，即係好多已經擺晒啲架撐，因為今日即係出馬都多佢哋啊。咁啊，另外就歌里巨人呢，我知道今朝馬主亦都喺啲某啲地方派下啲佢啲紀念品，即係好似日本杯咁一樣啦嚇。咁啊，今日都聲勢好大嘅。咁睇下呢啲外隊，即係女王杯咁啊，浪漫勇士啊休息啦。咁啊，冇一隻我哋最強嘅馬匹喺度。咁睇下啲客軍可唔可以贏翻界啊？喎！頭先又見到川田將雅又出去踩下地啊，不過佢踩入邊喎，因為佢嘅自由島啊，通常兜出去噶嘛，會唔會轉下啲跑法啊，或者踩完個地會唔同呢？嚇？咁啊，好彩天氣咧就即係大霧咯，我哋見到對面即係能見度都比較低少少啊。但係有風喎，現場都啊，咁啊啲旗仔都一路咁即係吹住啊。咁啊，希望就唔好落雨啦。因為有少少雨粉好嘅，因為你始終對即係歐洲代表咁有啲，或者一啲澳洲代表咧，咁可能大家都公平少少，即係又驚有時咧，如果太硬咧，淋得水太多又會唔同啊嘛。始終個即係淋水同個即係落雨有啲分別啦。就正上個禮拜大家都見到啦，未時間好快嘅，咁但係結果都係前邊啲馬即係比較佔優啲嘅。時間好快，有幾場都破晒呢個班制時間啊！所以希望就今日即係賽道啊，都保養得好好啊！即係高空望落去咧都綠油油嘅跑道。咁啊，騎師方面頭先都講過啦。咁啊，莫雷拉尋日就喺個日本完成一個短暫客串期啦，都好成績啊！咁啊，搞到阿大文高嗰邊第一日客串又冇馬贏，因為好多第二啊。咁麥道朗就都勤力喎。尋日雖然佢又冇去西澳洲啊，亦都冇去南澳跑啲大賽啦，喺悉尼嗰邊啦，咁但係都有馬贏啊。另外就韋紀力啦，尋日都去咗西澳洲嗰邊跑嘅，咁啊都今日都會翻嚟客串一日啦。幾位嚟客串啊，都2、3、4編號嚟㗎，即係騎師王。咁啊，潘頓點呢？潘頓今日就 full book 咯，10場啦，得佢一個。今日而家係97邊喎，如果今日贏多3邊就100㗎啦已經啊！嘉應高升，大家都好大寄望啦，對佢啊，主席短途獎。嗰12分就擺咗喺度㗎啦，係嘛？絕大部分嘅馬都係啲提下敗將，咁啊當然有啲日本隊就未嚟過嘅，但係最勁啲嚟過啦嘛已經。係啦。但係嚟過都跑過啦嘛，都威脅唔到啊！咁啊，今日嘅賽事就因為大賽日啦，咁啊全部都最低班都4班㗎啦。好多場啲明星馬都走出嚟跑啊！要講馬房咁啊，希斯擺咗個強陣喺度啦，咁啊父子兵，人家都嚟晒咯。唉，咁再加埋自己強陣啊，梗係要希望今日好成績啦。有嘉應高升咁啊 ，Ben 一早嚟咗啦，已經都係大仔咁啊，一路睇住隻樂觀派。咁啊，兩個孖仔就今朝都到咗港啦，應該啊。咁啊，尋日跑完馬就上機。咁啊，睇下連埋啲球星啊，跑女王杯啊，咁另外其餘場次好多都真係重兵嘅，咁啊希望都真係唔好失望啦。希斯你知出馬好多噶嘛，成日都咁，但係贏呢一場可能啊。希望今日唔係啦，今日我都貼咗好多。係咯，我同你我同你係慘贏一場啊嘛。係啊，可能有你冇我咁嗰啲啦嚇。唔係啊，最慘係嘉應高升嘅就有。係喎，咁仲有一隻喺度。咁啊，就係有嘉應高升咁大件事啊，真係。咁啊，希望唔止一場啦，今日啊都冇理由失威㗎，老豆喺度係嘛？係咯。咁啊，希斯又講笑啦，話啊，如果12蚊話大家支持下咯，但係頭先睇望好似冇喎，11蚊啊，11蚊就係觀賞下咁啊。不過唔怕，今日嗰啲4重彩4連盟我都多補啊，因為嗰3場大賽啊，好似都有1、2隻重心啊，咁睇下可唔可以拖到下啲好分啲嘅配腳咁樣咯，有時3、4名都多補㗎，因為嗰3場啊，比平時100萬嘅啫嘛，可能對，今次係各300萬嘅好似。3馬級賽主席短途獎冠軍一哩賽啊，富衛保險冠軍一哩賽啦，同埋呢個富衛保險女王杯就好快會陣間會上演㗎啦。當然啦，主席短途獎嘉應高升亦都係挑戰嗰個3冠，即係速度系列最後一關啦，睇下可唔可以成功贏埋呢關啦。
咁啊，澳遊氣泡都有個任務嘅喎，如果贏埋今日嘅冠軍比賽，就季內一級賽1600米贏晒嘅咯。係啊，下次就挑戰下3冠啦。即係下次個難度再高啲啊，有外隊啊嘛，即係打杯嘅。係啊，又要掹長跑2400。阿梅把握到機會贏到呢一場先啊！即係喺啲馬迷心目中，到底邊隻係即係今屆嘅馬王都真係有排各有各唔同嘅睇法啊！係啦。咁啊，今日就大獎 A 欄啦，咁啊睇翻啲數據啦，咁啊內搭咁啊69 win 嘅，咁啊中搭64 win 唔爭太遠㗎，但係上名咧中搭仲比較多啲啊，因為成日講 A 欄呢有時會塞車。裡面塞車啊嘛，成日都話。但係外邊原來又唔係咁好冚喎。即係中間係最好嘅。A 欄成日都認知好似開邊有得冚下咁，但係數據擺出嚟就唔係咯。今季有啲好似都擺前着數啲啊！尤其是跑啲大賽啊，嗰啲日子啊，都係擺前着數啲。國際賽已經係啦，打比嗰日都係啦。係啦，啊踩地啦，見到好多人喎佢。係。頭先見到阿連達文啦，咁啊就好多客串騎師嘅，咁啊歐洲啲司徒岳啦，咁啊都話范以成啦。今日嘅天氣好似似歐洲啲天氣咁啊，即係陰陰天涼涼地咁嘛。對於佢哋嚟講，即係濕濕地咁樣。咁沙田賽道相對容易跑嘅，即係如果你喺世界各地嗰啲啊，英國場你上山落斜啊，沙田又似即係南域啊、澳洲嗰啲又係即係比較平坦啲嘅、闊啲嘅彎。因為相對谷草，咁梗係要難啲啦。谷草就跑道唔同。成日睇你做越洋轉播都知啦，加油歐洲嗰啲話上山落坡不特止，左轉右轉，跑到一半就拐左，跑到另一半拐右咁啊！睇你點計場地偏差，冇得計根本就。嗱，連達文啦，一路都督咗好耐啦，佢又好熟悉香港嘅賽道㗎啦。稍後都去日本客串咯喎，又客串期咯喎，因為打比又近啦，咁啊又翻去客串。係。佢而家都幾吃香㗎，喺澳洲咁啊，啱啱贏橡樹賽咁啊，去日本又好受歡迎。咁啊，今日連達文就其實2匹啦，都係日本代表啊。係啊，野田冰峰同埋劍琴高就。係啦。佢係 check 得謹慎啲喎，好嚴謹喎。係啊，因為驚佢塞車啊嘛，因為試過冠軍車手嗰年啊，香港李錦標啊塞車嘅啦，連達文。前面有2個喺度散下步咁啊，行下呢度，篤下呢度，篤下嗰度。不過跑到第5場先至係第1場嘅1級賽啊。睇下頭4場踩完之後又會有啲唔同㗎嘛。咁啊，歐洲隊范以成咁啊，其實就係奇力區啦。司徒岳咁啊，呢位深色衫呢位就係啦，